好，我哋稍等多陣咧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的話可以搞個電話做靜音先，知道有啲人都未必閂到電話，係啦咁嘅情況。好，我哋開始我哋一個簡單嘅祈禱先啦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今日有冇新朋友呢？好似有啲，今日好似。我想問出邊司事聽唔聽到？出邊想問今日有冇新朋友？唔緊要，如果今日未有嘅，好，大家入緊嚟，好，我哋歡迎佢先。好，好，我哋稍等啦。睇下可唔可以移後邊啲凳，會唔會就到佢啊？係啦，係啦。好，好，我哋開始之前，我哋都一個簡單嘅祈禱啊。好，主耶穌啊，感謝讚美你啊，俾我哋咧真係喺呢個艱難嘅日子，知道呢個世界上咧，真係而家喺伊朗嘅戰爭啦，同埋烏克蘭嘅戰爭裏邊咧，主耶穌俾我哋喺呢個艱難嘅日子，俾我哋喺香港，俾我哋喺屯門堂呢個嘅地方，俾我哋咧仲有一個平安嘅地方，俾我哋咧繼續去敬拜讚美你。俾我哋咧今日都有個好嘅天氣啦，俾我哋咧真係俾我哋咧仲可以去迎接我哋嚟緊嘅45嘅週年呢個嘅時間咧，主耶穌好感謝你，感謝你，你就係繼續祝福我哋陣間嘅敬拜啦，俾我哋陣間嘅講道嘅時間，好感謝你，願榮耀頌讚都歸俾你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係啦。知道俾我講少少啦。其實我呢個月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好艱難嘅時間。不過又整親隻腳啦，俾知道大家都好感謝。就係我上個月尾整親隻腳嗰陣時，練太都幫我頂一頂主席啦，係啦。所以上個禮拜我冇做嘅，係啦。咁屋企都仲有好多艱難嘅地方嘅，就係我樓下投訴到咧。係去到一個點呢，係漏水嘅情況。我係做醫行嘅，我自己都處理唔到。好感謝主啦，其實係靠一個溝通，俾神俾我有一個智慧啦，真係成個屯門呢，係冇人夠膽整我樓下爆石屎嘅情況。係好多嘅原因，我費事講，都好感恩神俾我同樓下雖然好多嘅投訴，佢屋企。成家都好似好似反轉晒，都好似因為我嘅問題啦，係啦。不過仍然俾我叫做好感恩，都揾到有個天使啦，我啲同事去幫手整，係啦。而家都喺一個過程裏邊就完成，係啦。咁都上個禮拜都前2個禮拜啦，都少少分享。仲要我公司一啲好災難性嘅，唔知大家聽過冇？你我做咗10幾年，我未試過嘅公司爆花灑頭，你明？爆花灑頭，你諗下件事咧，係成個 office 都係水嗰啲咁嘅情況咧，大家喺度吸水咧，啲意外啦咁嘅情況，係啦，我聽得好多嘅。不過我自己做管理咧，做物業管理定係設施管理，我叫設施管理。其實就我個處理咧係好繁忙，係啦。咁好感謝啦。去到最後，其實我第二日好攰。好感謝就係第二日我都做唔到直播，都有弟兄姊妹幫手去頂啦，係啦。好多謝大家嘅，係啦。喺呢段時間有人關心我職嘅問題啦，屋企嘅問題啦，好多嘅分享，好感謝大家，係啦。咁我唔講咁多啦，將呢段時間
交俾阿苗先。好，冇事。弟兄姊妹早晨，歡喜快樂又嚟到星期日啦！我哋起身敬拜好嘛？能夠起身嘅就起身，想坐嘅都可以坐嘅。我哋咧都帶着咧一個歡喜嘅心啦，我哋咧去敬拜我哋嘅上帝，我哋咧去迎接佢，歡迎佢，我哋咧多謝佢，多謝佢咧讓我哋有今日，有氣息，有健康身體，能夠翻到你嚟教會當中一齊敬拜。我哋咧為着所有嘅事咧去感恩。願天歡喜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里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要屈膝敬拜，願天歡喜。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，主我神，主我神，萬眾齊俯拜。唱新歌頌榮，頌讚你的聖位，萬國的尊位，榮耀及權能，一一也歸你。主我神，萬眾齊歌唱，列國皆是奉，頌讚你的聖位，願你的恩典，榮耀及權能。如像海水覆蓋，遍滿列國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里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要屈膝敬拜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。大家好似未好 ready 咁樣喎，嚟咯，再嚟多次咯，歡喜快樂，我哋咧一同去敬拜，我哋咧懷着感恩嘅心咧去敬拜。主我神，主我神，萬眾齊俯拜，唱新歌頌榮，頌讚你的聖位，萬國的尊位，榮耀及權能，一一也歸你。主我神，萬眾齊歌唱，列國皆是奉，頌讚你的聖位，願你的恩典，榮耀及權能，如像海水覆蓋，遍滿列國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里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要屈膝敬拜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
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，要屈膝敬拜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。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嶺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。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，要屈膝敬拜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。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。頌讚主與聖父聖靈，高舉他至聖，歌唱讚美他，全能主宰最可敬，萬國萬眾和應。我哋咧專心去頌讚，專心咧以詩歌咧去頌讚。我哋咧向我哋嘅阿爸父去說話，向佢咧去祈禱。願聖靈咧臨在當中，與每位弟兄姊妹同在。然後咧都將我哋嘅心咧交出嚟，全心全意咁樣去敬拜。頌讚。頌讚主與聖父聖靈，高舉他至聖，歌唱讚美他，全能主宰最可敬，萬國萬眾和應。定義高舉上帝聖名，萬國萬眾和應，頌讚1000次神犧牲的愛，我願虔誠敬拜。尊貴又因主披戴，萬國萬眾下拜，頌讚主與聖父聖靈，高舉他至聖。讚美他，全能主宰最可敬，萬國萬眾和應。定義高舉上帝聖名，萬國萬眾和應。定義高舉上帝聖名，萬國
讚美聲音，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，萬世歡騰，萬世歡騰，無分遠近，是讚美聲音。列國千民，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，萬世歡騰，萬世歡騰，無分遠近，是讚美聲音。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，萬世歡騰，萬世歡騰，無分遠近，是讚美聲音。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
處至高者的隱密處，我誠然向你袒露我的呼喊。就算禍患纏繞我，災害掣肘我要單單愛神，捉緊主更多。還有聲還無聲嘆息的禱告，你也走近眷顧傾聽我一一細數。如若有天，國與國之間殺戮的聲音遮蓋我耳朵，我也堅信我神不分晝夜與我同在。我要保守我心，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中每道泉源全由心中發出，直湧到我靈深淵，與聖靈深淵不住呼應。永生神以洪濤漫過我心，無盡恩典似浪浮庇我心。沿住至高者的隱密處，我誠然向你袒露我的呼喊。就算禍患纏繞我，災害掣肘我要單單愛神，捉緊主更多。呢個時間咧，俾大家咧去祈禱、去禱告。上帝咧都保守咧每一位嘅心，無論咧你係經歷緊禍患啦、一啲災害啦，我哋咧都交俾上帝。我哋咧感恩嘅都交俾上帝。我哋用禱告去同咧上帝說話，我哋咧用詩歌咧向上帝咧去歌頌。上帝咧，我哋感謝你，感恩。我哋咧經歷45年呢個教會，上帝咧保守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嘅心。中間咧經歷嘅風雨，又或者咧一啲禍患，我哋咧都一一跨過，因為咧我哋靠住上帝，我哋咧心咧倚靠着我哋嘅上帝，讓咧教會去到咧45嘅週年，而上帝咧都保守咧我哋嚟緊咧所有嘅45年、46年、50年、60年、70年。上帝你喺度咧，我哋就喺度。願咧我哋將所有咧都交俾你，讓我哋嘅心咧都呈獻俾你。多謝咧你，多謝你聽我哋。或有聲，或有聲，或無聲嘆息的禱告，你也走近眷顧傾聽我一一細數。如若有天，國與國之間殺戮的聲音遮蓋我耳朵，我也堅信我神不分晝夜與我同在。我要保守我心，勝過保守一切，
因為一生中每到泉源，全由心中發出，直湧到我靈深淵與聖靈深淵，不住呼應永生神，以洪濤漫過我心，無盡恩典似浪浮庇我心，我要保守我心，勝過保守一切。因為一生中每到泉源，全由心中發出，直湧到我靈深淵與聖靈深淵，不住呼應永生神，以洪濤漫過我心，無盡恩典似浪浮庇我心，我要保守我心，勝過保守一切。因為一生中每到泉源，全由心中發出，直湧到我靈深淵與聖靈深淵，不住呼應永生神，以洪濤漫過我心，無盡恩典似浪浮庇我心。上帝，多謝你聽我哋嘅敬拜，聽我哋嘅禱告，願你一直與我哋同在，我哋一直依靠住你。多謝你禱告敬拜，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，阿門。各位請坐。好，可以着翻燈先。好，以下就係奉獻嘅時間，大家可以準備。咁敬拜隊會唱翻第一首歌，咁陣間副歌嘅時間可以司事上嚟，可以等一等。好，交俾敬拜隊。主我神，萬眾齊俯拜，唱新歌頌榮，頌讚你的聖位，萬國的尊位，榮耀及權能，一也歸你。主我神，萬眾齊歌唱，列國皆是奉，頌讚你的聖位，願你的恩典，榮耀及權能，如像海水覆蓋，遍滿列國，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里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，要屈膝敬拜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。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。主我神，萬眾齊俯拜，唱新歌頌榮，頌讚你的聖位，萬國的尊位，榮耀及權能，一也歸你。主我神，萬眾齊歌唱，列國皆是奉，頌讚你的聖位，願你的恩典，榮耀及權能，如像海水覆蓋，遍滿列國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萬里滄海山河充滿着榮耀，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都應宣告，要屈膝敬拜。願天歡喜，願海歡騰，願以聖潔作為裝飾給我主。能力國權歸於你耶和華，全地屈膝俯拜，唱哈利路亞。好，唔該敬拜隊，我哋齊心一齊禱告，為獻金去禱告。
感謝主耶穌俾我哋咧有奉獻嘅能力啊！主耶穌話無論我哋奉獻多少啊，主耶穌你仍然咁愛我哋啊！主耶穌啊，你俾我哋嘅家裏邊有糧，俾我哋嘅充足有餘，俾我哋咧真係嚟緊用我哋嘅奉獻喺我哋準備45週年裏邊，俾我哋咧有智慧，俾我哋用得恰如其分，俾我哋咧真係準備各樣嘅活動裏邊，主耶穌都有你嘅同在，好感謝你，俾我哋咧真係有奉獻嘅能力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好，費事咁多嘢遮住大家。好，可以第一版先。好，最重要嘅一件事當然係我哋45週年啦。大家一定要記住呢個日子喎，8月29號7點就係我哋45週年嘅堂慶。侵起啲就係元朗嘅喜雲軒。喂，大家留意喎，未報名嘅弟兄姊妹留意。已經最新更新咗，我哋只係剩翻6圍嘅啫，6圍。個早鳥咧優惠咧，大家要明白係雖然係冇寫，大家要明白我哋係得20圍。個早鳥優惠咧，如果完咗嘅話咧，就我哋嘅籌委要再諗諗，究竟個安排究竟點？我哋未諗嘅一樣嘢係啦。咁究竟可唔可以再加咧？加圍數咧，同埋究竟仲有冇早鳥優惠咧？係未知嘅。鼓勵大家盡快報名。咁我哋仲會加咗留意價錢係我哋早鳥優惠咧，成人係300蚊，長者及呢個全日制學生就200蚊啦。仲有我哋最新可以下一版，我哋應該有個最新嘅 QR code 嘅。咁 QR code 咧，大家留意就喺因為 show 出嚟大家未必 scan 到，我相信大家唔會即刻做呢個動作。係大家喺個長巷裏邊有 QR code 嘅，係啦。今日新鮮熱辣咁登出嚟嘅啫，可能大家有啲弟兄姊妹始終中意電子版本啊，所以大家趁今日咧，盡量就填出邊嘅報名表啦，或者上網登記都得嘅。我哋有委員試過個 QR code 係正常運作到嘅，係啦，大家要把握呢個時間，係啦。好，第二樣嘢，仲有記住。我哋應該而家我理解上唔係太多人交咗費嘅。不過我哋記住個優惠係計俾咗錢嘅，計俾咗錢係5月3號，係啦。留意交錢，我哋暫時都係以現金交錢先，係啦。留意阿以文係啦，俾阿周太，係啦。大家留意交錢俾阿周太。好，仲有我哋45週年嘅堂慶咧，仲有3個嘅活動嘅，就係5月31號嘅廚藝比賽，我哋都有個別小組嘅籌委仲諗緊嘅，究竟係家政室啦，定係地下有蓋操場啦，咁各方面係啦，大家可以諗諗你哋會唔會參加先？我哋個形式應該，我相信喺短時間。1-2個禮拜形式會唔會出到咧？我哋都盡量喺度籌備緊，係啦。咁好聲音咧，就我都係其中一個分子，係啦。咁透露少少，我哋揾緊評判，好大機會係好大機會係老師啫，我唔知會唔會係啦，唔知係啦。咁就希望有真係弟兄姊妹去參加啦，係啦咁嘅情況。咁最後有親子活動，咁就仲諗緊嘅，咁大家可以再準備下先，小朋友係啦，可以第一版係啦。咁就受苦節嘅崇拜就係星期5，咁就簡單報咗名，應該25個人嘅啫。大家留意出席嘅時間就係10點。咁就賴姑娘會帶隊，就喺9點半就喺呢個兆康地鐵站度等。如果識去嘅朋友可以直接係
9點10自己去到就得啦，預早時間最緊要，唔係啲位會褪翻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可以第二樣。仲有就係聖商之旅嘅直播，咁呢個喺場刊嘅最尾嗰頁咧，其實阿麗姑娘積極介紹嘅就係吳振志牧師，佢會有個連續幾日嘅直播，咁喺場刊嘅最尾嗰版就會有個交曲嘅，大家去到夜晚8點至9點嘅時間可以 scan 個曲咧，就可以去到個 YouTube 嗰度就睇個直播啦，係啦，咁可以感受下聖商之旅呢個過程，係啦，好，可以第二版。好，大家同心祈禱啦，就係3月份呢個聖靈充滿嘅，咁我哋都一齊讀埋呢個經文啦，再讀禱文啦，好唔好？大家一齊讀啦，好唔好？路加福音4章1節，耶穌被聖靈充滿，從約旦河回來，聖靈將他引到曠野，40天受魔鬼的試探。好，主題經文，願我們學效主，常常被聖靈充滿，不要自我進入試探，凡事跟隨聖靈的引導，過得力失勝的生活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下一章。哇！呢個真係對於我嚟講一個新啲嘅嘢嚟嘅，一個叫棕枝主日，係啦，咁又叫苦難嘅主日啦。咁樣我哋呢個大家可以細節，大家再睇啦。我哋一齊讀呢個禱文啦，係好經文就係第2天有許多上過節的人聽見耶穌將到耶路撒冷，拿着棕枝出迎接他，喊着說：耶和華奉主名來的以色列王是應當稱頌的。好，最後一個我哋祈禱嘅就係我哋讀埋禱文先。求聖靈賜我們知念的主心，我們受苦和教導，並叫我們想起主所說的一切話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嚟緊呢個星期就係復活節啦。哇，大家可以休息下，係啦，咁樣我都會放啲假咁樣，係啦，因為太辛苦。好，我哋讀埋呢個經文先啦。好，使徒行傳2章32節，這耶穌神已經叫他復活了，我們都為這事作見證。好，禱文，讚美復活主，願聖靈激發我們作見證的心力，邀請人參加崇拜，使用我們教會作社區的燈台，照亮人得永生的盼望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哋今日邀請到梁榮基傳道的阿威啦，同我哋證道嘅。我哋證道之前會有我哋幹事阿 Fanny 梁秀嫻為我哋讀經。謝你。咦，今日冇咗個邊啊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都唔夠高嘅。早晨，弟兄姊妹。今日咧，我邀請咗我朋友嚟嘅。頭先好似主席係未介紹嚇。Eric 同姐夫同家姐嚇坐喺後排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要有心力啊嘛。頭先嗰個，仲有一位係 Stanley， 你好你好，同爸爸翻嚟，你好你好。係，我係讀經嘅啫，我唔係主席嚇。好，今日嘅講題係聖靈充滿的必要性。經文如下：以弗所書5章18節，不要醉酒，酒能使人放蕩，乃要被聖靈充滿。使徒行傳1章8節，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着能力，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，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。使徒行傳2章1至4節，
五旬節到了，門徒都聚集在一處。忽然從天上有響聲下來，像一陣大風吹過，充滿了他們所坐的屋子。又有舌頭如火焰顯現出來，分開落在他們各人的頭上。他們就都被聖靈充滿，按着聖靈所賜的口才，說起別國的話來。要請主席，有請梁榮基。弟兄姊妹早晨，我個咪 OK 啊？可以咁屯門堂神召會屯門堂眾聖徒主裏平安。咁咧呢排咧 Vinny 去大家嘅小組裏邊啦，都好興玩下 warm up 係咪？我又 warm up 下先啦，嗰個熱身啦。咁係咪大家都好 enjoy 而家小組可以咁樣傾下啲偈咧？關於有陣時你相處咗好耐都冇機會認識啦咁樣。咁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啦。咁我又問下你咧，你睇下記唔記得 Vinny 介紹過自己 ？Vinny 讀咩㗎？讀特大學嘅時候讀咩㗎？真係唔記得喎，真係唔記得喎。社工啊，係佢係社工。其實咧，我係佢同學嚟㗎，係啊。呢 warm up 下，我真係佢同學嚟㗎，係啊，唔信仲有咧冇呢個組員太過激動啦。咁咧，不過因為咁係咁嘅，我哎呀，咁樣讀咗一年咧，我就轉係嘅我後嚟咧就讀咗Engineering Physics， 即係啲工程物理啦。識咗我老婆，我任務就達成啦。咁呢個係我同佢嘅少少分享啦。咁另外就分享下。最近有啲嘢咩中意，有啲咩中意嘅嘢嘅時候分享下啊嘛。咁我啱啱咧呢個禮拜咧，我諗到啦，我自己中意咩喎？弟兄姊妹，我中意捉蟲啊！好多與大相關嘅嘢嘅捉蟲。咁有時我好鬼甩漏咧，我攞銀包又擠低喺咗嗰度，跟住我銀包咧，咁即係常常麻煩到自己嘅捉蟲啦。呢個即係自己搞自己麻煩。咁我真係細個咧，你有冇玩過啲金絲貓啊？啲男仔係咪去捉金絲貓嘛？你有冇玩㗎？係啊，嗰兩隻咁都打下交，我真係中意捉，真係中意玩好耐㗎啦。咁不過我都唔係想講呢啲捉蟲，我想講咧我發現咧，其實我又再分享自己啦。我係一個點樣講咧？唔勤力嘅學生。我會用最少嘅力量咧去完成我嘅學業咁樣啦。咁所以我都唔算勤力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咧有一個功課咧，我係好自願地咧做通宵嘅。係到而家我記得，我係唯一一晚做功課做通宵，就唔係因為講咩，但係嗰晚咧就係因為我捉蟲啦。咁啊點解捉蟲咧？就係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電腦寫 program 咧，就有啲叫做 bug 咧，就要捉蟲啦。咁我自己做咗個 program 裏邊咧，咁我好唔憤氣。你知唔知捉個電腦如果遇到嗰啲叫做程式裏邊嘅嗰啲叫 bug 咧，嗰啲蟲咧，佢會點嘅咧？你一撳落去 run 個 program 咧，佢就一係咧就係咁碌，就俾唔到個答案你啦。一係咧就黑幕啦，伏一聲就唔見形喎，或者咧永遠都俾個錯答案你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決定咧。嗰晚咧用一晚嘅，即係好努力地咧，即係唔得，我一定要揾到我自己有啲咩錯漏嘅地方。咁我發現咧，我其實個人咧都係好中意完成一啲咧棘住咗喺度嘅嘢啦，或者永遠突破唔到嘢，我想突破佢咯。咁所以咧喺講道裏邊咧，今日其實我都有少少咧，將我哋基督教嘅裏邊有啲我啲叫 bug 咧。嗰啲叫做蟲咧，捉翻出嚟咧，讓大家對信仰咧唔好成日 loop 喺某一個位嘅裏邊，唔好覺得我哋信咗耶穌就係某一個裏邊。咁舉個例，我其實捉蟲，我其實我同大家講嘅信息好多都係捉蟲嘅信息嚟嘅。譬如我講過教會被提咧，其實咧大部分嘅人會分享咧，聖經講咧，我哋當末世嘅大災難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教會就被提。
但係嗰個北喺邊咧？嗰個蟲喺邊？其實唔係啊！你再睇翻弟兄姊妹，係我哋警醒嘅基督徒先會被提㗎。耶穌講咗好多次，我哋要警醒。跟住我又話：我哋信就得救㗎啦，我哋就係一個得救確據。其實我同弟兄姊妹話唔係啊，你嘅信心係要經過審判㗎。呢啲全部都係所謂嘅蟲咯。咁啊，另一個蟲係咩？最後咩一個就好早同你講，就係我哋記得咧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係鹽，要作鹽作光，係咪啊？作鹽作光係好行為咯。但我話俾你聽，應該聖經裏邊唔係咁，個北應該係嗰個真正嘅。其實呢個説話其實係講緊，當基督徒面對試探同埋面對試煉嘅時候，我哋唔好退縮啊！我哋被逼迫，我哋反而要認主。如果唔係，就係失了味嘅鹽。所以今日同樣有好重要嘅信息同大家分享，我自己都好大得着，盼望我哋一齊嚟祈禱好嗎？親愛嘅天父，我哋帶着渴望嘅心嚟到你嘅跟前，期待嚟到認識遵行你嘅旨意。親愛嘅耶穌，感謝你嘅救恩嘅果效，讓我哋可以坦然無懼進到你嘅跟前。我哋嘅生命要降服喺你嘅寶座前邊。親愛嘅聖靈，感謝你住喺我哋每一個人裏邊，同時運行喺我哋呢度中間，從前面到後面，到網上聽翻嘅弟兄姊妹，求你都觸動我哋嘅心，更新我哋嘅心靈，使我哋嘅全人，使我哋每一個都經歷咧你所賜嘅新生命，滿有愛、喜樂、能力、平安。我哋咁樣同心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。我哋同心講，阿門。咁咧。嗱，坐穩咯喎！今日因為都幾多㗎，幾多資料啦，可以咁講。好，咁咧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嘅基督教，我哋其實咧，你有冇聽過叫新教啊？係啦，你就知道我哋叫新教。咁啊，因為人哋講咧基督教嘅時候咧，其實英文咧 Christian 咧，啲人就會以為你講緊天主教啦、東正教啦同埋基督教，所以英文就會用 Protestant。我哋香港就要用基督教啦，咁就其實係講新教。咁我哋新教咧，其實係因為嚟自宗教改革。咁啊，當時咧係第16到17世紀啦，馬丁路德喺1917年嘅時候咧，就去做咗呢個宗教改革。咁係為咗乜嘢㗎？就係為咗抗衡咧天主教嘅偏差、教義嘅偏差同埋腐敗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嘅新教裏邊咧有5個遺毒㗎。呢個5個遺毒咧，就係你成日都會聽到，我相信你成日都會聽到。我哋一齊嚟5個遺毒咧，係啦，咁我哋一齊嚟讀咯。預備1、2、3。唯獨聖經，唯獨恩典，唯獨信心，唯獨基督，唯獨榮耀神。係啦，唔該晒。好，咁以下咧就係個個遺毒對抗啲乜嘢咧？啲對象咧，咁唯獨聖經，我請阿 Winnie 預備1、2、3。對抗教會傳道與聖經同等權威的觀點，強調聖經是信仰的最高權威，而非教皇或傳統。即係以前咧，天主教嗰度咧，其實嗰個最高嘅權威咧，就係喺教皇同埋喺教會嘅傳統裏邊。咁馬丁路德要反轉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唔係，其實聖經先係最高嘅權威。咁所以我哋新教係非常之重視聖經嘅。好，第2，唯獨恩典，對抗人能藉由功德換取救恩或人能自救的思想，強調救恩是上帝白白的恩賜。係啦，因為當時咧天主教咧就會賣贖罪券啊，搞到啲人咧即係好腐敗咯。咁馬丁路德就話其實唔係嘅，人根本冇可能用錢換到救恩嘅，唔應該咁樣做㗎。好啦，咁就係所以係唯獨恩典。所以你成日聽到我哋哇恩典啊恩典係咪？你聽到好多呢啲信息。好，第3。唯獨信心，對抗信心加行為才能得救的觀點，強調人僅能藉由信心接受救恩。係啦，即係以前嘅天主教嘅教義咧，就係你哋一定要做好事啊！做係其實我哋都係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就係咧新教咧就講唯獨信心，係啦。好，第4個啦。唯獨基督。對抗聖人代禱或教皇中保的觀點，強調唯有基督是人與神之間唯一的中保。你知道有聖母，即係代求嘅有聖母啦，有啲聖人啦，所以馬丁路德改革嘅時候唔係啊，唯獨基督嘅咋，即係唯有咧耶穌先係神人之間嘅中保。好，最後一個啦。唯獨榮耀神，
對抗將榮耀歸給聖人、教皇或人自身的現象，強調世上一切榮耀歸於上帝。好，咁啊，因為你知道教會啊，哇！你見到其實天主教而家都好榮耀，着啲衫啊，好似好有榮耀咁。怕咗咧，其實唔係啊，唯獨上帝先得榮耀。好啦，弟兄姊妹，所以你喺教會裏邊咧，一直會聽到好多強調聖經嘅一啲信息，譬如聖經好重要㗎，我哋要靈修啦，我哋要讀經啦，我哋要主日學查經啦，對基督徒好重要。咁我哋會重複聽好多。咁跟住你會聽到我哋要靠神嘅恩典啊，神嘅恩典係俾我哋有無條件嘅愛啊。好，仲有我哋有信心咧，就必然得救啦。我哋嘅信心咧，就係我哋得救嘅確據。咁唔好睇住啦，望翻我得啦。咁咧仲有咧就係好強調咧，唯獨基督嘅話咧，我哋成日都講耶穌，一定要講耶穌。咁最後咧，你會聽到咧，我哋好強調成日講謙卑啊，因為咧我哋要將榮耀歸俾神啊，我哋唔好搶奪神嘅榮耀啊，我哋好怕，我哋害怕，我哋好驕傲咧，就得罪神。不過咧，我想講俾大家聽，其實我哋有時候過分咗強調咧某一啲真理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有機會咧有一啲偏頗噶。舉個例，弟兄姊妹，其實我哋好強調聖經係咪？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其實彷彿我哋一個信嘅神咧，去到一個咧叫三一神咧，係聖父、聖子、聖經噶。我喺基督教生活咗，基督教嘅教會裏邊生活咗好多年。我聽人講，我聽嘅信息多，聽強調神嘅話語，聽聖經嘅信息，確實遠遠超過我聽強調聖靈嘅信息㗎。唔知你係咪咁樣咯？不過所以今年嚟到嘅時候 ，Winnie 有個心裏邊好想話俾弟兄姊妹聽，我哋要活喺聖靈裏邊啊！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強調恩典嘅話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恩典嘅目的係叫人悔改㗎。恩典嘅目的係叫人悔改，唔係淨係講恩典㗎。如果我哋淨係講恩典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變咗廉價救恩。我哋依然故我嘅話，我哋就會變咗廉價救恩㗎啦。況且仲有我又講過啦，如果我哋強調有信心就得救，我用一篇講道就講咗俾大家聽，其實冇行為嘅信心係虛假嘅確據嚟㗎。最後尾話仲有兩點啦。咁過分強調基督嘅話咧，彷彿我哋高舉耶穌嘅時候，高舉聖靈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似忽略咗教會聖靈即係我哋高舉聖靈，但係咧我哋就好似忽略咗咧耶穌咁嘅話咧，其實係唔應該咯。因為咧喺我哋嘅教會傳統裏邊咧，尼西亞信經，我哋係話三一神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同受敬拜、同享尊榮、同尊同榮。所以我哋敬拜聖靈係冇問題嘅，係一個教會一路嘅傳統。但係基督教有時咧會覺得，哇！你敬拜聖靈，乜唔係舉耶穌咩？仲有跟住，我哋咧要強調唯獨咧榮耀歸俾神。其實忘記咗咧喺羅馬書第18章第30節，神清清楚楚講到咧，神揀選我哋成為佢嘅兒子，為要我哋得享神兒女自由嘅榮耀。係咪啊？唔係淨係神得榮耀，其實神都要我哋享佢兒子嘅榮耀。我個仔如果榮耀嘅話，我唔會覺得你搶奪我嘅榮耀，唔會噶嘛。我個仔好榮耀，我就榮耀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都要追求一個榮耀嘅生命，讓我哋一同咧分享上帝嘅榮耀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會重重複複接受呢啲教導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哋心目中對於一個好嘅基督徒咧，有一個咁樣嘅形象嘅。咁你聽住咯喎，係咪咁？你係咪覺得係咁？我就覺得係咁。跟住如果你想補充咧，我可以一齊討論下我哋小組啦咁樣。咁呢個好嘅基督徒嘅形象係咩咧？就係恆常穩定咧，每天靈修啦、讀經祈禱啦。好啲咧就再寫靈修筆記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都係啊。
你要謙卑服侍人啦，穩定參與教會崇拜小組啦、聚會等等啦。再叻啲啦，咁咧就要喺教會裏邊參與侍奉，係咪啊？跟住最尾就係仲有，佢加少少再答啲好啲。嗱，你要傳福音，咁咧就構成我心目中咧聽咗好多年嘅信息咧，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嘅基督徒形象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你使唔使加啲減啲啊？俾你加啲減啲啦。仲有冇啊？見證，其實見證同傳福音差唔多啦，即係我哋作好見證傳福音，非常好，多謝你提出。仲有冇啊？係，我漏咗呢個。嗱，係佢傳道人講嘅11奉獻啊！我捉住佢出嚟拗啦，就係咁啦。11奉獻係嘅，都係嘅。仲有冇啊？我竟然漏咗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好，我一陣間再講啦。我想講，我就係想叫做捉蟲啊嘛。我覺得呢個係蟲嚟嘅其中一個，咁我就想拆咗佢嘅。弟兄姊妹，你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最影響我哋讀聖經嘅實踐信仰嘅，其實唔係我哋讀多啲聖經，其實最影響我哋解聖經嘅時候，係要我哋知道我哋自己既有嘅文化同埋價值觀咯。係我哋先入為主嘅信念咧，令到我哋嘅眼光咧係讀入咗聖經嘅裏邊，真係噶，即係因為我哋讀完到去啲恩典啦，讀完到我哋就會見到恩典，我哋就會見到唯獨信心。咁咧，香港人我記唔記得我哋最中意係乜嘢啊？睇下你咪香港兒女先。我哋香港兒女咧，我印象中我係咁啦，或者你唔好當我，我哋要賺到盡，買到最抵。呢個係我自己覺得我成長係咁啦。所以我哋嘅城市係好有效率嘅，好賺，即係好 smart 啦。咁弟兄姊妹，唔知你有冇同人傳福音嘅時候咧，話有啲人會咁樣回應你信就上天堂啊？咁我咧臨死先信啦。而家唔使咁早信啦。我臨死先信咧，我而家又可以今生玩到盡啦。最尾我臨尾喺病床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祈禱信耶穌，咁我就既可享今世嘅快樂，亦都咧有耶穌嘅永生，係咪啊？聰明，其實真係我哋心裏邊諗嘅嘢嚟嘅，即係我哋心目中諗緊我哋點樣抵咯。所以我想重新咧建構大家心目中一個愛主、一個屬靈嘅基督徒嘅重中之重。頭先講嗰成紮嘅 list 都係未係最重要咯，係重要，讀經、祈禱、奉獻全部都重要，但係唔係最大重要。弟兄姊妹，我想問你，頭先嘅5個唯獨，你哋記唔記得啊？再讀一次咯。好，預備一齊，1、2、3。唯獨聖經，唯獨恩典，唯獨信心，唯獨基督，唯獨榮耀神。好啦，我想問下你，呢5個唯獨係唔係耶穌基督教導嘅5大核心呢？喺4福音裏邊，你覺唔覺得唯獨聖經、唯獨恩典、唯獨信心、唯獨基督、唯獨榮耀神，你喺4福音裏邊係會讀到呢5個核心重點呢？耶穌自己嘅教導裏邊。好，我翻下睇下有冇留低呢段經文先。好啦，咁我唔講住啦。我就想話俾你聽咧，你記唔記得耶穌鬧嗰啲逼迫佢嘅猶太人啊？鬧佢哋咩？其中一樣嘢係咁樣嘅，就我而家講聖經，話佢哋咧，你哋查考聖經，卻唔肯嚟到耶穌嗰度得生命。喺舊約裏邊喺耶穌嘅時代裏邊最讀聖經嘅人係最敵擋耶穌嘅人。好啦，當我哋去到講恩典嘅時候，弟兄姊妹，我打開本聖經，你打開本聖經，我相信你會喺新約嘅耶穌嘅教導裏邊睇到悔改多過恩典。耶穌係講緊悔改，所以恩典其實係引導我哋去悔改嘅。我揾到好少嘅字係耶穌自己親口講恩典，不過佢嘅故事裏邊係充滿着好多恩典嘅故事。但係呢啲恩典嘅故事係叫我哋悔改嘅。哈利路亞 Amen。好，第3個咁啊，唯獨信心。咁呢個我冇異議啊，即係我哋係其實耶穌真係講好多信心。
信心真係其中一個耶穌好強調嘅 topic， 係我哋話，即係佢亦都鬧啲門徒，成日都話鬧佢哋冇信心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問我要捉翻出嚟，信心真係我哋要好重視嘅。好啦，頭先我都講咗啦，如果唯獨聖靈嘅，即係唯獨基督嘅話，我哋其實耶穌係親自介紹聖靈俾我哋聽。佢臨死之前同我講，佢唔係唯獨基督。佢臨走前嘅時候，你記得啦，佢嘅臨死遺言裏邊成篇都係講聖靈，因為佢要走啦，所以佢要交低話俾我聽，聖靈就係等於我一樣咁。並且聖靈好過耶穌，佢咁樣講嘅真係，佢話因為聖靈常與你哋同在。我肉身24小時都唔能夠同你成日同在，但係耶穌話當要嚟嗰個聖靈，佢係24小時同你同埋一齊，所以更加比我好。所以耶穌係親自介紹聖靈，而唔係唯獨基督。哈利路亞 Amen。好啦，咁最後尾呢一個唯獨神嘅榮耀，我想同頂喺佢最尾臨走嘅時候呢，我讀呢段經文俾大家聽。佢話呢，天父啊，你賜俾我嘅榮耀，我已經賜給他們。耶穌係要賜榮耀俾我哋眾人，就係門徒同埋我哋。所以唔係淨係唯獨上帝嘅榮耀。當然我哋要小心，我哋驕傲搶奪神嘅榮耀啦，係咪？都係當然要小心。但係我哋唔會時時刻刻好驚，我哋要謙卑。我哋做神兒女係好自由，我哋好爸爸好開心，我哋得榮耀，爸爸開心。好啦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又覺得咧，大家都記得嘅呢個瞎子摸象嘅道理係咪？係咪啊？所以當我哋諗住攞住一橛，唯獨恩典、唯獨基督、唯獨嘅時候，其實可能好容易會有一啲過分咗嘅地方，而忘記咗成幅大圖畫㗎。好啦，咁我試下講啦，如果即係你試下一個極端嘅例子，如果我嘅生命係成日都話賺到最多，買得最抵，跟住我就心裏邊諗，我同阿 Winnie 咁多年，我結咗婚，抵唔抵咧？抵唔抵啊？佢都笑，咁我喺呢度，我只係得一個答案嘅啫，梗係抵到爛啦，係咪？我唔可以講其他啦。不過我講呢啲，你都覺得我好奇怪啦，即係點會樣樣都諗？即係有啲諗法去到樣樣都係咁諗係抵唔抵？唔會咯，除非嗰樣好重要啦。所以唯獨恩典加唯獨信心，我哋只要信耶穌，無論如何，我哋就有得救確據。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某程度好強調我哋信心同埋恩典。但係唔記得咗悔改，我哋就會有無限嘅得救確據。點信都得㗎，你唔返教會又話我有信心，從來都冇提過肚話我有信心信耶穌，都有呢啲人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今日要返嚟，你記唔記得四福音裏邊耶穌教導嘅中心、耶穌嘅重點、耶穌嘅焦點、耶穌嘅總綱係啲咩呢？試下有冇人試？乜嘢話？再講一次廣東話。耶穌其實佢講成個佢，如果你要總結佢嘅教導，你要揾佢嘅思想中心，你要教導佢嘅中心。其實耶穌自己講咩嘅咧？所以大家有啲唔知，我覺得好正常，因為我覺得係喺我哋大部分嘅有陣時，我哋接觸嘅信息裏邊冇一個大 picture 喺裏邊咯。咁呢個係真嘅，仲有冇諗到啊？好，試下。哇！我俾掌聲弟兄好嘛？係啊。所以弟兄姊妹真係耶穌由傳統。佢所有嘅國，即係唔係差唔多，你見到佢所有嘅教導都係圍繞神嘅國，圍繞天國，圍繞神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好重要嘅啦，我攞咗個筆，
debug 咗一啲嘢。我哋唔係應該用5個維度去睇聖經嘅，係咪？我哋應該用耶穌佢自己教導嘅中心去睇聖經。哈利路亞 Amen，Amen， 係咪？即係如果我哋某程度攞咗唔係佢嘅重心點而去詮釋聖經，其實我哋好容易有一啲側重嘅地方，而唔係耶穌所側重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帶住一個神嘅國嘅眼光去睇聖經，你睇到偏差嘅地方咧，係會少啲嘅。好啦。所以盼望弟兄姊妹日後睇聖經或者理解信仰嘅時候，你成日記得係神嘅國啊，係神嘅國去解釋你嘅，成為你最大嗰塊拼圖同埋你最嘅一副眼鏡咧，會比較安全咯。好啦，弟兄姊妹讀經、祈禱、靈修、筆記、謙卑、穩定參與崇拜小組、教會侍奉、傳福音、11奉獻，對靈命確定係非常之重要。而呢個重中之重咧，新教裏邊咧更加係重視，特別係重視聖經嘅。唔知幾多人同你講，你讀聖經啦，讀聖經啦，讀聖經啦，係咪？你會有好多教導，啲教你嘅頂住讀聖經啦。咁我想講，你要記得，因為要推開教會同埋教會嘅權威，聖經成為我哋嘅權威。當時亦都冇機會讀聖經嘅時候，我哋就覺得好珍惜要讀聖經，係真嘅。我而家都強調，我哋嘅聖經係絕對係我哋嘅權威。不過，但係如果我哋屬靈嘅形象係讀聖經嘅話，咁我喺度再同大家一齊諗下，基督教最渴慕嘅，我覺得喺我而家嘅文化裏邊，我仍然覺得係熟悉聖經、精通聖經。基督教趨之若鶩嘅係基督教趨之若鶩嘅係乜嘢啊？可能你哋唔夠文化，你哋翻得少。我會覺得係讚㗎，唔係即係心要渴慕啲，即係其實覺得想邊啲嘢係重要，邊啲係好嘢。咁我就話弟兄姊妹，我覺得研經講道。培靈研經講道大會係香港最耐歷史，唔會冧㗎。因為呢件事冧得不得了，因為我哋係最重視研經培靈，係咪啊？你會覺得我哋自己做嘅機構，以前做嘅機構，我哋覺得靈命復興就係邀請啲知名嘅講員嚟，或者學者嚟到教導同埋分享。我哋嘅營會裏邊就要請一啲好著名嘅講員，因為佢哋咁樣解聖經，我哋就會得着復興啦。呢個係我哋嘅信念嚟。我哋嘅信念嘅背後，信徒得着有養分、有分量嘅釋經講道，靈命就會復興同埋更新。哈利路亞，阿們，係咁噶。我哋覺得而家我期待一個名嘅講員，不過雖然我唔係啊，但係我覺得都應該有啲力量。唔好意思，自誇咗，謙卑 ，sorry。弟兄姊妹，聖經確實係信仰嘅權威，但係唔係我哋靈命建立復興最底嗰層。有一件事情比聖經權威，比好多嘅我哋努力嘅讀經更重要，更加基本。坐穩啦，你聽住咯。呢個星期我喺手機裏邊查一查世界唔識字嘅人口比例。2020我上個禮拜查嘅啫。弟兄姊妹，你估下15歲以上唔識字嘅人口有幾多？20咩啊？20%有冇？唔係，差唔多啊！梗係真係差唔多，係13至17% 度啦，統計。係你講多咗少少，唔係多好多。你知唔知有即係有幾多人唔識字啊？到而家2026年，其實我哋世界仲有8億人係唔識字嘅。8億人唔識字。咁 AI 咧仲自動俾埋嗰個資料，你估70年代有幾多人又唔識字咧？啊，你頭先第一個啱啊，40% 嘅人係唔識字嘅。你諗下，即係5個裏邊有2個，差唔多一半啊！即係唔識字喺70年代啊，即係我哋出世嘅年代。
弟兄姊妹，今天其實仲有好多部落係冇文字嘅，即係冇嘅，即係冇文字。所以如果唔識字，我哋冇辦法讀經，冇辦法認識聖經，我哋注定就喺神嘅國裏邊唔入流咩？係咪 freeze 咗？我哋一齊讀呢個經文好唔好啊？他們見彼得、約翰的膽量，又看出他們原是沒有學問的小民，就稀奇，證明他們是跟過耶穌的。我想再讀呢段經文，俾我哋反省下，我哋而家嘅基督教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再諗一諗，我哋再讀好唔好啊？他們見彼得、約翰的膽量，又看出他們原是沒有學問的小民，就稀奇，認明他們是跟過耶穌的。好得意啊！耶穌揀嘅門徒裏邊冇一個好有知識嘅，但係今日我哋要嘅基督教嘅領袖係個個都要幾個博士。弟兄姊妹，我盼望我哋呢度每一個都係小民，但係滿有膽量，因着耶穌嘅緣故，因為跟過耶穌，好唔好啊 ？Amen。其實耶穌係咁揀噶。耶穌係揀我哋冇乜學識嘅人，所以無論你識唔識字，我懷疑可能彼得都唔係好識字啊，所以佢要揾人幫佢揾阿馬可寫字。等我唔敢肯定啦，即係要揾阿馬可幫佢寫。但係總之佢哋唔係當時社會裏邊受過教育嘅人，所以今日嘅我哋嘅每一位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嚟跟住耶穌，好似彼得同埋嗰啲佢嘅門徒一樣，唔係一定好叻，好多文學，好多知識，但係我哋係跟住耶穌。同你隔離嗰個講，跟住耶穌啊，係咪啊？跟住耶穌嘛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嚟到下一個啦。咁神嘅國。乜嘢係國度啊？國度最重要嘅含義係乜嘢啊？即係最重要嘅意思係乜嘢啊？有人都好啊，有冇人就冇國度啦，係咪？有地方啦，有憲法啦，係啦，都係好。好，咁我覺得我自己心目中我都可能未係完最齊嘅，大家嘅嘢都係啱嘅，所以我哋有國度，我哋有神嘅國度嘅聖經啦，神嘅旨意啦，好，我會覺得最重要嘅係呢一個。好，我哋一個國家最重要係邊個掌權？係咪？而家我哋聽緊啊，特朗普係要推翻佢嘅掌權，係要推翻咧伊朗嘅掌權，因為佢掌權嘅人係好危險嘅，佢哋係極端嘅伊斯蘭信教徒。你知唔知弟兄姊妹呢場仗冇得完嘅原因係因為唔係因為經濟，唔係因為咩嘅原因，係因為呢班什葉派嘅信徒係有一個好重要，仲比我哋更加強烈嘅信念，佢哋嘅救主要翻啊！而佢哋嘅救主要同埋耶穌一齊翻，即係耶穌係佢嘅救主嘅僆，係啦。如果你知道嘅話，呢個什葉教教導，而佢哋而家嘅目標係乜嘢？其實好似我哋有啲似我哋傳福音咧，話我哋多啲傳福音，耶穌就翻。佢哋嘅心目中咧係諗到，因為要佢嘅救主嚟咧，世界要夠亂，所以佢哋就要搞，即係呢個信念就係所以要搞亂佢。點解佢要打阿拉伯國家啫？搞亂佢咯，即係自己兄弟嚟噶嘛。我話知你啊，而家你哋唔出嚟復興，耶穌就嚟翻你哋，我打埋你，等你哋知道耶穌就即係佢哋嘅救主就嚟翻。弟兄姊妹，所以一個國度裏邊係最重要嘅一個掌權嘅領域。神嘅國對我嚟講最重要嘅就係神掌權嘅領域。對於第一批信徒耶穌基督嘅猶太人嚟講咧，佢哋班門徒來看咧，呢度出咗少少答案俾你，我諗漏咗，呢個安排唔得。我想問下大家。基督呢個係咩意思啊？我同你講過啦，我教你喺基督福音嘅時候，基督咩意思啊？
或者基督呢個字點嚟㗎？你成日講基督教，跟住你知唔知基督點樣嚟啊？冇失禮咯，以後。我知啊，我就知道基督咪個救世主咯。咁我唔係問你呢個意思，我覺得基督呢個字點嚟啊？係啦，叻仔喎，音譯過嚟嘅，記得係一個希臘文嘅音譯嚟嘅，即係音譯過嚟係咩？即係 Christos。所以你見到 Jesus Christ 原先就係，如果英文就係 Jesus Christos 咁樣啦。所以 Christos 咧譯成基利士督，得唔得？基利士督，基督教係基利士督教，呢個冇人再講。跟住你簡寫咧就變成基督，係啦。咁基督咩意思啊？基督就係呢隻字點樣咩意思啫？嗱，而家即係成日溫習基督教，基督呢隻字係咩意思啊？唔好解釋咗之後嘅意思喎。基督本身呢個字係咩意思啊？有冇人答到啊？基本嘅係啦 ，Vinny 啦，咁啊，我哋係嗰個受膏者啊，即係受膏者。咁對於猶太人嚟講，頭先我讀咗啦。其實耶穌咪阿彼得咪話，耶穌咪讚彼得嘅，話你是基督嘅時候，佢就即刻讚阿彼得。呢個係聖靈教你，我要將教會嘅鎖匙俾你。當佢承認耶穌基督係王嘅時候，其實基督其實係講緊佢要被膏抹，成為猶太人嘅王。我頭先喺係咪我哋開頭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有一段經文都好大眼，佢係講個咩以色列嘅王啊。嗰段經文我唔記得咗，我都覺得值得我睇。頭先一段經文我哋讀過喺嗰個程序表裏邊定係喺邊度？我哋以色列嘅王。好，我哋一齊嚟睇呢段，一齊嚟讀好嘛 Winnie 唔該。比拉多又用牌子寫了一個名號，安在十字架上，寫的是猶太人的王拿撒勒人耶穌。有許多猶太人念這名號，因為耶穌被釘十字架的地方與城相近，並且是用希伯來、羅馬、希利尼三樣文字寫的。猶太人的祭司長就對比拉多說：不要寫猶太人的王，要寫他自己說我是猶太人的王。比拉多說：我所寫的我已經寫上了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耶穌死嘅原因啊？呢個就係佢嘅罪狀。對於當時嘅人嚟講，佢唔係為我哋嘅罪死嘅。對於所有當時耶穌身邊嘅人，成個幾時心酸，外邦嗰啲唔信耶穌嘅，係啦，嗰個判係啦，俾佢嘅罪名係啦，就係猶太人嘅王。佢係為咗猶太人自己覺得自己係猶太人嘅王而死，而呢個王確實係未來以色列猶太人嘅救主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想講基督教其實係乜嘢呢？我用基督教係嗰班承認耶穌係基督，耶穌係我哋嘅王，我哋嘅生命願意由佢掌管，願意活出佢嘅旨意。呢個係基督教，因為王嘅宗教啊嘛，基督是王啊嘛，基督係被膏抹為王，所以我承認耶穌基督。耶穌係基督，耶穌就係王，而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由佢掌管，活出佢嘅心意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呢個係基督教，係我哋承認佢係我哋嘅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少少同大家立一立我哋嘅神學裏邊咧，其實神召會五旬宗神召會嘅神學，我覺得因為我係從傳統教會轉過嚟嘅信念，所以我好珍惜。我哋一齊嚟讀好嗎？預備。1、2、3。基督教耶穌是我們的王，我們的生命，願意他來掌權，活出他的旨意。所以耶穌教我哋禱告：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你嘅國降臨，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。係每一天都教我哋咁樣祈禱，我哋係咁樣實踐我哋嘅信仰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介紹下，等大家對五旬宗、對神召會、對聖靈嘅教導係越嚟越有確信，同埋越嚟越係合乎聖經嘅。其實我哋神召會五旬宗嘅信仰係四重福音咧，係根本就係環繞耶穌受膏嘅目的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目的當然係作王啦，但係其實仲有其他目的嘅。我哋請阿 Minnie 讀，幫我讀好嘛？
耶穌受膏作我們的救主、聖靈施洗者、醫治者、再來的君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強調佢係救主啦，呢個我哋無可非成個基督教都係。但係我哋強調佢係聖靈施洗者，佢我哋日後再講啦。所以我哋要領受聖靈，喺佢嘅生命裏邊領受聖靈，因為呢個就係佢被膏抹嘅目的。所以盼望神召會嘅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嚟領受聖靈。醫治者，所以你見到我哋係會講，我哋要講醫治，我哋請啲講員翻嚟話俾你聽，我哋奉耶穌嘅名，耶穌就會得醫治。我哋都邀請弟兄姊妹，你哋出去為人大膽嘅禱告，呢個就係耶穌所做嘅事，都係我哋要做嘅事。最後尾，耶穌係再來嘅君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對我嚟講，對我由一個傳統教會轉過嚟神召會嘅歷程嘅裏邊，我真係覺得我哋嘅信仰比起改教時期嘅5個遺毒或者傳統嘅基督教更加貼近耶穌自己嘅教導同埋整本聖經嘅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為你感謝神啦！你喺神召會裏邊好嘛？同你隔籬講，為你感謝神啊！喺神召會裏邊，係啊，因為更加貼近喺我哋講緊啲耶穌嘅教導，我係好開心。好啦，咁跟住呼之欲出啦，咁我請埋 Winnie 讀埋好嘛？被聖靈充滿跟神的國有什麼關係呢？好啦，有咩關係啊？我跳咗個 tab， 即係因為個題目已經係講被聖靈充滿嘅必須性嘛，所以就我 assume 咗大家知道個答案嘅，即係話唔係讀經啊，唔係祈禱啊，唔係啲係咧被聖靈充滿咁啊。呢個時候，所以我就去講，其實被聖靈充滿咧同神嘅國有咩關係啊？咁我先嚟講下咧被聖靈充滿咯。咁咧因為傳統教會對基督徒咧對聖靈充滿呢有陣時都感到卻步嘅。咁可能嘅原因係咧，追求聖靈嘅群體同埋教會咧，或者一啲聚會咧，佢哋嘅聚會裏邊咧，有一啲外顯啊、情緒化、靈笑啊、靈哭啊、聖靈擊倒啊，又或者彷彿唔係好理性嘅表現，就係講方言啦。成堆嘢嚟講咧，哇！你講聖靈充滿，佢哋就好驚啦。咁又或者咧，聖靈充滿呢個字嘅語意咧，即係呢個字嘅意思比較抽象。基督徒之間咧都未必有相同嘅理解㗎，即係我講聖靈充滿，我哋講聖靈充滿，其實我哋講緊兩樣嘢都唔頂嘅。所以今日或者嚟緊嘅日子裏邊，我想同大家繼續講咩叫被聖靈充滿咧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翻嚟第一講啦，因為我發現我講到呢度已經超晒時啦。咁我之後就頭先讀經嗰啲咧都講唔到啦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喺聖經裏邊咧。有得2個作者咧講被聖靈充滿呢個字嘅啫，一個係邊個啊？最中意嗰個唔係最多人講過係邊個？寫得最多書嗰個保羅啦。不過咧好特別喎，保羅寫咁多書卷咧，佢就得一節聖經講被聖靈充滿嘅啫。咁第二個係邊個啊？醒唔起啊？點解阿雷牧師要教咩啊？係啦，雷牧師要教路加福音同埋使徒行傳，係因為我哋五旬宗嘅神學好大部分係嚟自路加嘅神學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嚟睇下嗱，保羅嗰個保羅得講得一次㗎咋嚇，大家坐即係我哋請Winnie 讀啊。以弗所書5章18節，不要醉酒，酒能使人放蕩，乃要被聖靈充滿。嗱。保羅就係講咗一次，但係唔代表唔重要，佢有好多嘅 concept。但係起碼我哋知道佢都講過被聖靈充滿。點解佢會用醉酒同聖靈比較嘅？有冇意思啊？你覺得有冇意思啊？應該有啲意思。有啲咩意思咧？唔好咁啊，就唔好醉酒咯，有個意思。其實係一個平衡，你見到咧，我睇下，其實你會見到一啲平衡嘅。咁係咩平衡咧？其實咧，你要醉酒嘅話咧，第一件事你要乜嘢啊？係啦，你要選擇飲酒。咁跟住你飲咗酒之後會點啊？醉酒嘅意思其實你將你嘅控制權交咗俾酒精咯，因為你控制唔到啦嘛，你冇自制力啦嘛，係咪？你交咗俾酒精啦嘛，係啦。咁跟住最尾你會點啊？做錯事啦，係啦，就係好多時話借酒行兇啦，就係咁樣使酒精影響之後，但係借酒行兇有咩用啫？都係你做噶嘛，
係咪都係要？你都係有問題嘅，你都要承受法律嘅責任㗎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同樣我哋聖靈充滿唔係自動嘅，係你要聖靈，你要飲嘅，你要喝嘅，你要選擇聖靈充滿。Amen。跟住你要將你嘅生命嘅主權交俾聖靈，聖靈改造你，你就不再一樣。好，我哋一齊請阿 Winnie 幫我讀啦，讀我哋好快咁去完啦。醉酒的3個步驟： 1. 選擇喝酒； 2. 讓自己的控制權或者主權交給在酒精的影響之下； 3. 行動、言語、思想、態度發生了改變，放蕩的自己。係啦，你就飲咗酒之後咧，你就放縱自己啦。咁聖靈充滿其實係一樣咯。被聖靈充滿的3個步驟： 1. 選擇隨從聖靈； 2. 讓自己的控制權、主權交給聖靈的引導和能力； 3. 行動、言語、思想、態度，整個嘅生命發生了改變，變屬靈的自己。其實你被聖靈充滿都係你嚟㗎，係啊，都係你嚟㗎，係咪？唔會變咗第二個㗎嘛。但係你會就做啲嘢唔同咗咯。好似你喺醉酒之下，其實你係有啲嘢你唔同咗。你又醉酒都膽量大咗喎，係咪啊？犯惡嘅時候係咪啊？咁聖靈充滿都一樣，我哋會大膽咗，就好似嗰啲無學嘅小民點解突然間大膽咗？係因為聖靈充滿你。好啦。咁我就開聖靈充滿係咩意思呢？聖靈充滿咧喺保羅嘅用語嘅裏邊咧，其實係呢一個，就係你持續地將生命嘅主權交俾聖靈。你持續地將你嘅生命嘅主權交俾聖靈，因為如果你嘅主權唔係上帝嘅話，上帝冇統治過你，根本就唔喺上帝嘅角度裏邊啦，係咪？都冇統治權嘅，你嘅生命嘅裏邊。所以當我哋嘅生命願意被耶穌神聖靈管理嘅時候，我哋就係活喺神嘅角度裏邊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咁咧，保羅咧喺羅馬書7章同埋第8章裏邊，好清楚教導咧，基督徒要勝過肉體。阿雷牧師講過呢度，脫離罪同埋死亡嘅律咧，係冇其他方法嘅。我再講一次。基督徒要勝過肉體，脫離罪死亡嘅律，係冇其他方法嘅。聖經講得好似保羅講得好清楚，你讀經你做乜嘢都唔能夠做任何自己努力嘅善行嘅律，節制自己，禁食禱告，所有嘢嗰個令到你唔犯罪，唔能夠跌入試探嘅裏邊，嗰個唔係你自己。保羅講，唯有賜生命聖靈嘅律，使我哋得自由同埋釋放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所以佢講咗好多次，如果你用羅馬書嚟總結，佢羅馬書嚟總結基督徒嘅生活，我會用隨從聖靈、體貼聖靈，你先會能夠過到得勝嘅生活。如果唔喺度嘅話，你係冇辦法過一個正，即係被基督管理嘅時候，你冇辦法勝過罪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喺保羅嘅教導裏邊，只有2種基督徒，你要記得只有2種基督徒，有3種人。咁我一齊讀聖經咯。好，預備起。然而屬血氣的人不領會神聖靈的事，反倒以為愚拙，並且不能知道，因為這些事唯有屬靈的人才能看透。屬靈的人能看透萬事，卻沒有一人能看透了他。好啦。簡單嚟講咧，保羅稱嗰啲未信嘅人咧就叫屬血氣嘅人，即係因為都冇信冇聖靈，咁唔明白聖靈嘅嘢啊嘛，佢哋叫屬血氣嘅人。咁呢度第一種介紹咗嘅咧就係屬靈嘅人，大概嘅意思咧就係佢哋具備屬靈事物嘅洞察力，能夠判斷萬事，而屬血氣嘅人冇辦法理解佢哋或者論斷判斷佢哋。呢段經文係咁嘅意思，有屬血氣嘅，有屬靈嘅，屬靈嘅有屬靈嘅眼光去判斷事物，所以有時候你屬靈嘅時候咧，啲人覺得你怪怪地嘅，係真嘅，即係因為你佢哋唔明白嗰啲信心啊，佢哋唔明白嗰啲哇你舉個例，即係我有時你唔係咁相信嘅時候咧，你都唔明白點解我將我個仔佢讀完一啲好好嘅科目要去侍奉咧？物理治療要侍奉啦，因為我唔係用腦咯，因為我用腦我就會叫佢俾心機揾錢。我係用信心，我知道神要我做乜我就要做乜，知道神要佢做乜佢就要做乜。我哋唔係用腦，
世人睇我好蠢㗎。點？人人都同我講啊，你可以咁樣，你可以咁，你可以咁樣。我為我編排好多個道路啊，我都知。我話我都知，但係呢個唔係神俾我哋嘅諗法喎，呢個唔係神俾我哋嘅感動喎。好啦，第二個一齊讀好嗎？弟兄們，我從前對你們說話，不能把你們當作屬靈的，只得把你們當作屬肉體，在基督裏為嬰孩的。我是用奶餵你們，沒有用飯餵你們。那時你們不能吃，就是如今還是不能。你們仍是屬肉體的，因為在你們中間有嫉妒紛爭，這豈不是屬乎肉體，照着世人的樣子行麼？可能弟兄姊妹都熟啦，即係有你見到啲基督徒好多年信耶穌冇改變過㗎，即係完全冇，可能有啲係咁㗎，因為佢係咩啊？好似 BB 咁咯，從來都冇大過嘅。咁係為咩啊？就係因為弟兄姊妹喺保羅嘅心目中，屬肉體嘅基督徒就係嗰啲冇將生命嘅主權交俾聖靈，佢哋靠著自己嘅努力嚟過基督徒生活，還是照著世人嘅樣子行，同埋未信嘅人冇乜分別。不過弟兄姊妹，喺我多年嘅教導裏邊，喺我曾經喺學園傳道會裏邊所受嘅訓練嘅裏邊，我成日都同人講呢個信息，係好多基督徒好自我努力地做基督徒做得好辛苦，係因為佢哋唔知道聖靈嘅能力同埋聖靈嘅主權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一個基督徒可以有讀聖經、靈修、參與教會崇拜聚會、侍奉、傳福音，又做一啲好十一奉獻，做一啲好外表好屬靈嘅事。但係如果佢嘅生命嘅主權冇交俾聖靈嘅話，佢嘅生命唔係喺神嘅國裏邊有份，佢仍然係屬肉體嘅基督徒嚟㗎。我見過啲信主嘅人做信耶穌嘅人信得好辛苦。我記得喺學校裏邊有個信耶穌嘅同學仔，每一日逼自己讀7章聖經。你同我都冇啦，係咪？每一日讀7章聖經，就係時時刻刻都攞住聖經。嗰啲唔係核，佢真係好讀聖經啊！但係佢冇聖靈，呢個係核制嚟。你知道嗎？魔鬼都用聖經㗎，魔鬼係用聖經試探上帝耶穌。耶穌係被聖靈充滿之後，去到曠野裏邊受試探。聖靈管理嘅人先識得用聖經。你知唔知聖經係邊個嘅寶劍啊？係咪你嘅寶劍啊？唔係啊，聖經係聖靈嘅寶劍。所以你有嗰個聖經，聖靈可以用得着你。弟兄姊妹，屬靈嘅人之所以屬靈，唔係因為讀經祈禱靈修，而係因為佢真係將生命嘅管治權屬於聖靈。屬靈嘅人，我再講一次，屬靈嘅人唔係因為佢讀經祈禱靈修奉獻做好多嘢，屬靈嘅原因係因為佢將生命嘅管治權交俾聖靈。Amen。當我哋被聖靈管理嘅時候，我哋好自然會渴慕神國嘅事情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好驚訝，我帶嗰啲初信主耶穌嘅人咧，佢哋冇乜睇聖經，但係今日佢哋喺啲 IT 上邊，佢成日同我分享啊，呢段講耶穌嘅嘢又彈俾我睇，嗰段耶穌嘅人又彈俾我睇。佢因為佢唔熟，佢哋冇讀聖經都好啦，佢哋對屬靈嘅事情渴慕，佢連揾過嗰啲 IG 嘅嘢，佢都會揾到耶穌啲嘢俾我睇，話俾佢啊，好好啊，好咁樣，係咪啊？呢個係聖靈充滿嘅果效。佢哋漸漸會中意聽詩歌噶，因為你被基督管理嘅時候，聖靈就係中意敬拜噶嘛。但係你調翻轉，你睇聖經啦，可能我叫佢哋好多次，佢哋都冇辦法完成咗我心目中嘅期望。所以我而家教得佢哋最多嘅就係你認罪啦，你將你生命嘅主權交俾耶穌啦。所以呢一個係弟兄姊妹。你記唔記得？我而家問下你記唔記得 Winnie 成日教導你哋啊，屬靈嘅呼吸啊，記唔記得啊？而家又再提下啦。屬靈嘅呼吸就係成日保持你活喺聖靈充滿咗裏邊。咁要做乜嘢啊？認罪咯。認罪就係呼出不潔啊嘛。跟住就係吸入聖潔，就係邀請聖靈嚟管理你咯。咁我啲同學仔佢哋就成日喺我嘅靈風國裏邊，一齊認罪。一齊認罪，重新交你嘅生命主權俾人，咁我就放心啦。佢哋嘅人就開心啦。本來頭耷耷入嚟，
跟住出翻去嘅時候，哇好光啊！你問係咪啊？哇好光啊！成日就好光啊！真係唔好困住喺我哋自己嘅生命嘅裏邊。所以去到最後啦，弟兄姊妹，多謝你哋忍耐啊！當我哋被聖靈充滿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唔止讀經，我哋係聽到神嘅聲音，我哋領受神嘅啟示。我經歷到嘅唔單止係知識，我哋經歷到同神親密嘅關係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你真係覺得神好知道我啊！我買過嘢，神又知，神為我預備好多嘢，係你係覺得係神預備嘅，因為你行喺聖靈嘅裏邊，神為你預備好多好奇妙嘅嘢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福音唔單止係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邊受死復活升天，呢個都仲未係福音嘅全部嚟噶。福音必須包括領受聖靈噶。阿們，哈利路亞，阿們。我再講一次，福音唔係停於耶穌基督釘十字架升天復活之後嗰度就係福音，未啊！直至我哋領受聖靈，我哋一齊睇下彼得喺教會嘅第一篇宣講嘅裏邊，佢點樣講呢個福音？一齊嚟咯，好，預備起。眾人聽見這話，覺得扎心，就對彼得和其餘的使徒說：弟兄們，我們當怎樣行？彼得說：你們各人要悔改，奉耶穌基督的名受洗，叫你們的罪得赦，就必領受所賜的聖靈。因為這應許是給你們和你們的兒女，並一切在遠方的人，就是主我們神所召來的。跟住你再睇聖經嘅時候，有好多講到你哋領受聖靈，領受聖靈。我哋要領受聖靈。最後尾差唔多呢個 point，我覺得其中係一個最重要嘅 point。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道所有嘅宗教典籍、聖典、教訓、道理，對我嚟講，似乎都無法終止我哋自我努力、靠善行嘅宗教嘅死胡同。我諗下，如果個信仰係靠我讀經祈禱，其實唔係我自己嘅咩？我只不過係有啲道理啫。不過嗰個靠嗰個都係我自己嚟㗎，我都要讀經，我唔讀經我就冇，係咪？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嘅信始於信，始於信，必須有聖靈嘅份，因為我哋冇辦法即係喺哲學裏邊都係，我哋無法用終止到自己嘅生命去自己去努力行善去討神喜悅，直至我哋將生命主權交俾另一個生命。有另一個生命進駐喺我哋裏邊，聖靈進駐喺我哋裏邊嘅時候，讓我哋可以選擇放低我哋自己，降服我哋嘅主權，交俾佢，讓聖靈嚟掌管，加力俾我哋，改造我哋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唔係信咗耶穌，唔係做多啲善行，去愛多啲人。其實調翻轉，我哋係放低多啲自己。Amen？你同你家人講，我哋要放低多啲自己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就係成個新嘅一年嘅裏邊，我哋講我哋要活在聖靈，我哋要放低自己，活喺聖靈嘅裏邊。呢個就係意思。最後尾我都提大家啦，我話耶穌好快翻啦，我哋要有警醒啊嘛。警醒嘅基督徒其中最大嘅特點係乜嘢啊？佢就係嗰樽油要滿啊嘛，係咪啊？嗰樽油要滿點啊？你要倒空自己咯。係咪？你成日栽咗好多嘢，你唔會有成罌油啦。所以耶穌見到你成罌油都係佢嘅，咁你真係成日被聖靈管理，佢同你認識你，覺得同你親密。當世界混亂嘅時候，佢一定會同你一齊喺天上面嘅筵席嘅裏邊。咁我就完啦喺度，弟兄姊妹。所以基督信仰嘅精髓唔係我哋聽道理、認識聖經去遵行，又或者學到一啲關於聖經成功嘅人際關係，點樣領受豐盛嘅祝福。關於愛神愛人嘅道理，唔係咁。基督信仰係嘅精髓係我哋承認耶穌係我哋嘅王，我哋將生命呈獻俾佢，願意聖靈嚟掌管我哋，充滿我哋，使我哋活喺佢嘅國度裏邊，活出佢嘅旨意。當我哋被神掌管嘅時候，我哋會渴慕睇聖經嘅原因，係因為我想知道上帝要我想做乜嘢。Amen。係咪啊？哇！當你被基督管理，你就係第一個問題。你諗嘅，我就講，我同阿 Vinny 諗得多嘅問題。你諗緊咩啊？你同一個人親密嘅時候問佢諗緊咩？我成日一日問佢幾下次，你諗咩啊？
諗咩啊？我好想同佢知道佢諗。漸漸我哋就兩個嘢諗嘅嘢啊，你係諗嗰啲嘢啊，我係嗰啲，我心會好滿足。其實耶穌都同我哋都一樣，我哋越嚟越諗嘅嘢似佢，因為我哋慢慢認識佢嘅性。所以聖經係充滿關於上帝國度嘅故事，充滿關於上帝國度嘅法則同埋智慧，充滿關於上帝國度嘅應許同埋未來要成就嘅預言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盼望大家嚟一齊敬拜。我有少少時間一齊起身好嗎？我請敬拜隊啊！可以喺你個位裏邊咧，不如做一個祈禱。如果你過去忽略咧聖靈喺你生命裏邊嘅工作嘅話，你同佢講聲：主啊，唔好意思，唔覺咧，我又靠咗自己；唔覺咧，我又覺得我嘅宗教咧係我自己好辛苦嘅掙扎。其實唔需要，弟兄姊妹，我哋需要嘅就係承認我哋做唔到，話俾神聽，神嘅恩典就係佢嘅恩典，就係叫我哋永遠都有赦罪嘅恩典，使我哋悔改，可以依靠佢。臨緊聖靈，請充滿此處，讓我可更深知曉，去辨明你心。求臨緊聖天啟示我，凝望細聽，明白你心，我只想靠近你。再嚟啊！求臨緊聖靈，求臨緊聖靈，請充滿此處。讓我可更深知曉，去辨明你心。求臨緊聖靈，每天啟示我，凝望細聽，明白你。我只想靠你做你禱告啊！我請咧敬拜隊繼續唱啦。求臨緊你禱告啊！聖靈，你認識佢，請充滿此處。佢要觸摸你嘅心靈，讓我可更深知曉，去辨明你心。請你嚟啊！聖靈，每天啟示我，凝望細聽，明白你因我只想靠近。再嚟一次咯，一齊入去喎！求臨緊聖靈，我哋歡迎你充滿我哋。請充滿此處，讓我可更深知曉，去辨明你心。求臨緊聖靈，每天啟示我。細聽，明白你因我只想靠近你，唯獨你是聖意，主聖靈我哋
心嘅祈禱啊！親愛嘅主聖靈，讓我哋咧，如果過去忽視咗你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工作，我哋同聲嘅同你講，對唔住啊！我哋不期而又依靠咗自己，靠我哋自己嘅努力讀經善行服侍。今日我哋知道冇一樣嘢可以使我哋屬靈，除非我哋將我哋嘅生命主權交俾你。聖靈啊，今日我哋每一個人都喺你嘅面前同你道歉認罪。我哋邀請你重新坐喺我哋生命嘅寶座上邊，你就係耶穌嘅靈，因為耶穌愛我哋，耶穌係我哋嘅王，我哋好想將我哋嘅生命呈現俾我哋嘅王，為我哋嘅王而活。聖靈啊，求你現在就充滿我哋每一個心靈，讓你嘅國度臨近喺我哋嘅裏邊，用你嘅平安充滿我哋每一個人嘅心，用你嘅愛充滿我哋每一個人嘅心，用你嘅榮耀充滿我哋每一個人嘅心，用你嘅聖潔充滿我哋每一個人嘅心，讓我哋知道我哋唔係活喺今世，我哋活喺神你嘅國度裏邊，直到永永遠遠。聖靈啊，讓我哋離開呢個孝禮堂嘅時候，我哋每一天越發嘅渴慕你，常常問你、尋問你、呼求你，讓以你成為我哋生命中最深嘅滿足，因為你係愛我哋嘅主，你將神嘅愛帶俾我哋，你自己都愛我哋。親愛嘅聖靈，我哋多謝你，爸爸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將你嘅聖靈賜俾我哋，讓我哋成為你嘅兒女，重生我哋。耶穌啊，我哋敬拜你，因為你係我哋嘅王，你係將要來再快來嘅君王，將要統治萬國萬民嘅主。讓我哋今日尊崇你，聖靈啊，多謝你，我哋同心嘅讚美、感謝、禱告，奉基督耶穌聖名祈求。最後讓我哋眾主禱文結束我哋今日嘅聚會啊！預備起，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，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，今日賜給我們，免我們的債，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，不叫我們遇見試探，救我們脫離兇惡。因為國度、權柄、榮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遠。阿門。離開嘅時候同你家人講，要被聖靈充滿啊！多謝你啊！